大家好，我係 Wonderful，多謝你嚟我嘅頻道。呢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我嘅影片係記錄我喺多倫多嘅生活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，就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春天嚟到啦，好快就會見到樹上長出新嘅樹葉，其他花草開始萌芽啦。我哋去飲茶嗰朝早呢係落緊雪㗎，不過唔係好大雪啫。終於平安到達目的地啦，今日係星期日，唔知道多唔多人呢？我同4個屋企人嚟飲茶，1個禮拜前已經約好㗎啦，所以落雪都冇取消到。我哋早上9點前就嚟到啦，仲未開始營業啊。不過客人可以喺裏邊等入座㗎，有3800個評分，有4分。我哋都唔算係早嚟到啦，已經有其他食客喺度等緊入座啦。以前我哋週末嚟飲茶係冇早茶優惠㗎喎，網上就話限時優惠。我哋呢就安排坐喺呢一張台，屬於卡位嘅形式㗎，都好舒服下㗎。座位後邊呢就係咁樣㗎啦。茶錢呢就每位2個9毫半，因為有優惠啦，大中細嘅點心都係5個9毫9。哇，好抵食喎！週末嘅限時優惠幾時完結？建議上佢哋嘅官網或者係打電話去查詢啦。服務員同我哋講咗㗎啦，用餐嘅時限呢係1小時30分鐘。我哋暫時呢就點咗10樣點心，點心凍咗呢就唔係咁好食嘅。呢度都有好多點心俾你選擇㗎喎。服務態度都幾好㗎，服務員不停咁樣幫每一台客人加添熱水㗎，餐具都齊全整潔，目測都冇破爛，有提供公筷。落單之後10分鐘左右呢就有蝦腸啦，蝦腸呢係熱嘅，豉油呢係暖暖地嘅。阿女幫手加豉油啊，豉油嘅份量啱啱好啊。有韭黃啊，腸粉嘅皮呢晶瑩剔透啊，賣相唔錯啊。豉油嘅鹹甜度適中啊。蝦夠大隻啊，爽口彈牙，腸粉滑嫩，我哋都滿意啊。跟住嚟咗8款點心啊，趁熱啊，要盡快食啊。個人覺得呢熱食好味啲嘅。呢度啲點心呢夠熱㗎。屋企人好合作啊，擺到好整齊啊，因為佢哋想打卡啊。服務員不停咁為每台食客加添熱水啊。屋企人話蝦餃都唔錯啊，不過餃皮就厚咗一啲咯。餃皮呢係厚咗一啲，蟹肉嘅味道正常啦，爽口彈牙㗎。至尊黃袍燒賣王、醬黃蒸鳳爪、咖喱墨魚仔，呢個係真菌上訴卷、薑葱牛柏葉。咖喱墨魚仔呢係定價7個8㗎，係冇早茶優惠㗎。唔理啦，想食就食啦。今次呢個咖喱墨魚仔呢有啲失望咯，個人覺得呢味道比較鹹咯，咖喱嘅味道就唔突出啦，口感就一般，唔係好爽口彈牙嗰種呢。上幾次食過都 OK 正常，今次應該失手咯。黑松露菌菇餃，餃皮都幾薄下喎。我自己呢就幾喜歡呢一類型嘅蒸餃嘅，皮薄帶啲韌性啦，餡料口感好豐富啊。菇菌類呢作為餡料啦，味道自然，夠軟腍啊。我食第2隻啦，我中意食呢隻，呢隻幾好味，味道適中。燒賣嘅味道正常啦，有肉汁啦，冇怪味。蝦肉粒嘅口感呢係爽彈，有鮮甜味，再加埋豬肉嘅油脂嘅香氣，合格嘅。我哋必點嘅醬黃蒸鳳爪啊，鳳爪呢味道濃郁惹味啊，佢冇雪味冇怪味，鳳爪都好厚肉喎，皮同埋肉呢都軟滑㗎，口感都豐富。中意食鳳爪嘅朋友呢會領會個中嘅滋味㗎。哇，好大隻啊！灌湯餃皮都好薄啊，佢冇散開啊，有蝦肉啊、豬肉啊、冬菇粒餡料之類啦。正正常常點心嘅食材同埋味道，早茶優惠呢係少點啊，抵食喎。
湯底呢唔係好濃嘅味道，唔鹹㗎，飲完又冇口渴。好容易打開啊！珍珠雞呢冇蒸到過腍或者過面，都見到有完整嘅糯米。餡料同埋糯米嘅比例都正常，味道 OK 啊，正常合格嘅。幾好味喎！薑葱牛柏葉呢爽口彈牙㗎，冇怪味啊！份量冇因為早茶優惠呢而縮細啊，都好老實喎。好貼心啊！上台前已經切開㗎啦，切到好整齊喎，冇散開啊！呢個真菌上訴卷嘅餡料呢，較為鹹咗少少啊，腐皮呢都夠腍嘅。我哋入座嘅時間呢係9點鐘，仲有半小時，我哋加多咗1樣點心同埋2個甜點。熱啊，啱啱炸起㗎，都好香喎。見到好多台食客都有點呢一個炸物點心啊，師傅手工唔錯喎，杏仁炸完都冇脫落。有充足嘅蝦同埋蝦膠啊，熱辣辣好正啊！蝦同埋蝦膠好彈牙，加埋外層脆卜卜嘅杏仁呢，好好食啊！加醋同埋唔加醋都好食啊，下次嚟必點啊！白兔仔好得意啊，通常個兔仔向下㗎嘛，而家兔仔向上喎，好趣怪啊！好似上嚟抱咁。唔好意思啊，點樣可愛都要試試個味道先。好凍啊！喺雪櫃攞出嚟，好凍。酸酸甜甜咁，唔知咩味嚟嘅。係柚子味啊！啲年青人話好食喎，佢哋話唔係太甜。最後一件都食晒，一件不留啊！入邊係 cream 嚟嘅，甜唔甜啊？唔係好甜喎。芒果糯米糍呢，佢有啲啲嘅芒果香味嘅，但係唔係好濃郁嗰種咯。糯米糍嘅口感呢係軟糯同埋 Q 彈嘅，裡面呢全部都係 cream 啦，不過唔係好甜，外層呢就帶一啲啲嘅酸甜味啦。我哋已經食到好飽啦，剩餘呢2樣呢拎返屋企再食啦。5個人嘅茶錢呢就係14個7毫半，總數呢就係113個4毫7。係未包括服務費㗎，未包括服務費呢，平均每個人呢就係22個7。總括嚟講呢，點心嘅質素呢好平均啦，當然有1-2樣呢未合我哋嘅口味啦。每個人嘅口味都唔同，我哋中意食唔代表你中意食㗎。我屋企嘅年輕人呢中意食呢2款甜點，未必適合你嘅口味㗎。食得開心最緊要。我哋都覺得佢哋嘅服務態度好友善啊，有效率，有求必應嗰種咯。喺呢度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。